今次我又整艾草啦嘅嘢食，不過咧今次咧就係整艾草果。嗱，點樣洗呢啲艾草咧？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嗰個頻道啦，有影到出嚟嘅嗱。記住咧，粗嗰啲咧就唔要，幼嗰啲咧就要啦，嫩啲嘅就留翻去洗翻乾淨。嗱，呢啲咪頭先粗嗰啲咯，我唔要咯，摘咗出嚟咯。咁呢個艾草啦，洗乾淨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鹹味嘅，上次整個甜味，今次鹹。眉豆浸住啦，花生陣間會炒香佢噶啦，肉鬆、粘米粉、糯米粉，咁落少少鹽，係呢幾樣嘢啫。咁啲艾草咧有兩個嘅方式可以處理嘅。嗱，第一個方式咧就係你洗乾淨之後咧，係咁以切碎佢，擠落攪拌機打碎佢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加少少水落去嘅。咁打出嚟之後咧，跟住咧你可以隔咗個渣，留翻啲汁，用啲汁去整嗰個茶果，即係類似我之前整湯圓咁嘅做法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食埋呢啲艾草嘅，咁咧就係又係個方法就係先用熱水係咁以出一出水，然之後咧就擠落個攪拌機度攪。如果你冇攪拌機咧，用刀仔切到碎晒都得。咁就將埋呢啲咧料咧撈落嗰個粘米粉同埋呢個糯米粉度嘅。咁啊兩個方法。咁如果係有埋呢啲葉嗰啲咧，食落去咧，你就會有嗰個咬口嗰個唔同咯。咁你真係食到啲艾草嘅葉咯。但係如果另外一個方法咧，就係淨係汁嗰個咧，食落去咧就會滑啲，就睇下你中意邊一個方式咯。咁我之前做咗嗰個咧就係淨係隔咗啲渣得汁嘅，所以今次咧我會試下咧就擠埋呢啲艾草葉落去，然之後整咯。嗱，花生咧我就用白鑊咧炒熟咗噶啦，一陣間咧去嗰啲衣就得噶啦。白鑊嘅意思即係唔好擠油落個鑊度，個鑊熱咗啦，咁你擠佢落去。嗱，你見到呢啲咧，陣間甩咗嗰個皮咧就 OK 噶啦。咁另外咧，眉豆咧喺隔離嗰度啦。眉豆咧，我想攞煲一煲先，煮腍佢先。嗱，花生炒好咗啦，搣咗啲衣之後，陣間我就會中菜，我嚟做餡嘅。好啦，中碎晒啦，就頭先嗰啲花生嚟噶啦。眉豆都煮好晒啦，我就不過咧淋咗就得噶啦呢啲。嗱，水滾咗啦，擠佢落去，拖一拖水得噶啦。嗱，拖咗水啦，就變咗咁樣。我陣間咧就切一切佢咧，然之後先至擠落個攪拌機度咧攪下佢咯。跟住咧就慢慢嚟啦。呢度咧就有180克頭先打爛咗嗰個艾草啦。咁咧啲汁嗰啲嘢咧，我冇揸到，我係咁樣擎一擎嘅啫。咁咧就喺啲水啦，所以而家有啲水流咗出嚟嘅。啲汁我哋照要翻啦，肉鬆、花生碎。呢個眉豆，呢個就係粘米粉同埋糯米粉撈埋咗一齊噶啦。咁如果你想食甜嘅，你就可以呢啲加糖落去啦，撈埋一齊。咁你話如果想食鹹咧，就咁都 OK 嘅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個咧撈埋一齊，連埋啲粉，整咗個皮先。呢三樣嘢其實係餡嚟嘅，咁我就撈埋一齊擺埋一邊。嗱，將兩隻粉咧撈勻佢。慢慢攪勻佢。嗱，攪到咁上下咧，點樣睇到喺呢度？
跟住就用個手去搞啊！你要慢慢搓成一個粉團，落咗少少油落去之後咧，跟住再搓埋最後啊！嗱，啲油已經混合咗落粉團入邊噶啦，咁嘅咯。我落3茶羹落去先啦，好少喎。我5啦，5茶羹落去，眉豆。咁呢個一樣啦，都係5茶羹。撈勻佢，每樣嘅份量都係5茶羹。咁你撈晒之後咧，你想再加其他嘢都得嘅。你又試下味咯，你覺得 OK 就得噶啦。都係落多2羹落去，多少少好咪啲。如果你有芝麻嗰啲咧，你可以落埋落去嘅。啱啱好啦。咁呢個咧就做餡料。呢度個份量咧就約摸整15個。咁你可以用個磅嚟磅嘅，即係每一粒有幾重。但係我通常嚟講咧，我就會自己目測咁上下 size 咧，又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個差唔多，跟住咧我哋包餡啦。攞隻出嚟。如果你驚黐手嘅，你可以用少少粉咯，咁出嚟咧就唔黐手咯。擺咗喺度，跟住就捏埋個口佢啦。呢批就係得噶啦，就整好咗一個啦，擺喺度先。隻手窩窩地擺落去，然之後慢慢撳下撳下咧，呢度咧就薄啲嘅，中間就會厚少少嘅。
好鍋地咯喎，跟住就包個餡落去啦。收咗個口啦，然之後慢慢捏翻埋去，咁啊搓翻圓少少咯。咁啊第二隻啦，或者我哋試下可以用少少粉㗎。如果你話好黐手喎，咁點咧？我教呢個方法咧就係倒少少粉出嚟，咁呢度揩少少啦，你手心啊揩少少啦，嗱，慢慢慢慢捏翻佢出嚟啦，一樣啦，嗱，出邊係薄啲嘅，我哋咁樣捏噶嘛，咁我中間係冇捏乜滯㗎，淨係捏條邊嘅啫。嗱，頭先撒粉啊嘛，唔知咯，記住係捏條邊，中間咧其實係厚啲嘅。我覺得唔落粉咧會容易整啲咯，因為粉記住唔可以落得太多。嗱，捏咗口之後，即係其實好似整湯圓咁啊！捏口之後，跟住慢慢用個虎口慢慢收翻埋去。一個啦，搽少少落自己手心度啦。跟住又捏下捏下啦，咁樣就會闊咗嘅。咁如是者啊，整晒咯。嗱，捏埋口咁樣，轉下轉下，用啲陰力，唔好咁大力喎。嗱，整咗第二個啦，又擺埋喺度。如果你想去即係大隻啲嘅，咁你咪個份量，即係變咗你個份量咪多啲咯。我而家呢度30克一個啊嘛，有15個啊嘛，咁你咪個份量多啲，咁你個隻數咪少啲咯。你自己咁推埋嚟得，因為呢度咧係厚啲噶嘛，頭先講呢度邊係薄啲噶嘛，咁慢慢慢慢轉落去咧，呢度嗰啲咧都會推埋後邊咧就封住咗個口咯。嗱，係咪？嗱，咁啊封住咗個口啦，咁啊如此類推就整晒佢咯喎。呢隻咧我喺超級市場買嘅，不過咧我諗應該都係屬於牛油紙嗰啲咯，因為佢寫韓文啊，但我估係應該係牛油紙咯。咁跟住咧就等水滾，咁可以蒸噶啦。好啦，水滾啦，咁我就即落去蒸啦。蒸約莫係6至8分鐘到。我估都係應該屬於牛油紙嗰啲，佢又蒸得包嘅。好啦，一陣間就可以食呢個艾草果啦。哇，蒸好咗啦！幾靚！如果你想知咧，我唔知佢熟唔熟喎。你其實攞支牙籤拮落去，掹掹出嚟，會白色嘅，咁咪真係熟晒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呢啲蒸好晒啊，可以食噶啦。哇，好香嗰啲艾草嘅味啊！攞個碟出嚟裝住先，切開咗就咁啦。